就玩 Java， 都差唔多啫，可能。自零開遊戲規則呢個要開，唔好介意。OK， 咁開始啦。今日我哋可能要整間屋。或者揾到村莊咯。What the hell？ What the hell？ 乜鬼地圖嚟㗎？直接見到兩段隻 ，Oh my god！ 哇！喂，等先，唔好過嚟，唔好過嚟！乜鬼垃圾地圖嚟㗎？直接出身去兩段隻前哨站隔離 ，Oh my god！ 幾幸運啊，因為好似好幸運。Oh my god！ 得，捉個呢招啊！等先，捉個乜嘢？我哋要遠離嗰個垃圾兩隻 ，Oh my！ 應該冇再追啦啩？你咁要 ？What the hell？ 你仲喺度追？你依依不死啊！真係 ！Oh my god！ 求你唔好再追啊！你見到我要揾村莊，點解見到鐵巨人你玩完啦你？你全部都重臨嚟嘅，唔係啊？應該冇再追啦啩？應該冇啦啩？應該冇啦，好恐怖！陣間如果死咗嘅話，你要從頭嚟多次啊！機好叻，超級叻！我哋而家要做咩啊？我哋而家要去掘木頭先啦。哇！乜鬼嘢呢啲？第一次見啊！枯葉哦 ，Minecraft 嗰度更新到呢啲咁嘅嘢啊！哇，越嚟越真實啊！土泥咪用精泉，好掘打掘。唔好問我點解我係元神樂觀，大家唔好介意啊！雖然我都唔信，我唔知道嗰個係咪元神啊，應該係啩。如果唔係話，記得話俾我知，我即刻唔信。我要個石頭。哇！唔夠木頭 bro。係好，有個木搞就得。我可以用指令啊，各位。我喺直接俾我64個摸金蘋果，不過我哋唔想去呢個用指令，不過而家真係好肚餓。我唔該有村莊先，俾我略一下，都俾我 set 一下重新點。有羊喎，但係喺蜂巢隔離，我有啲擔心。thank you， 先食山羊肉先啦，我哋。哇，方圓喎。方圓應該會有，會有呢個嘅。呢對蜜蜂有啲心理陰影，有次我唔小心打到蜜蜂，有成批蜜蜂都追我，啲心理陰影。我以為嗰村莊嚟添，魷魚啊 ！Oh my god！ 上帝！哇！我終於揾到村莊啦！唔錯 ，thank you so much。但係有僵屍已經，但係而家冇僵屍聲嘅，我下個聽唔到聲。仲有骷髏喺樹上邊乜鬼嘢？你遠程狙擊傷啊你遠程狙擊手啊你話知？哇！捉到乜地又超級力，有啲龍劍乜鬼嘢？哇有苦力牌，大吉利是，大吉利是，哇！係喎，唔會破壞，你應該用斧頭比較好，斧頭行。哇好，佢有行邊邊？你肯定要行依邊啊！魔物獵人 very nice， 所以點解我來眼嘅魔物獵人大師呢啲仲有冇添住？而家最主要我哋係要攞隻鐵 OK， 不過我唔係幾想殺咗鐵人。今日至少我哋要起一個屋企，好唔好？即係我真係唔係幾中意依邊嘅木啊，我比較中意橡木。我冇別無他法，因為呢個村莊
就係喺呢度，因為我先採集一啲乾草裙先。方圓應該有橡木啊！哇，有橡木啊，各位！我係咪要落雨啦？然後咧，我哋咧就要掘一個適合我哋生存嘅一個空間，因為完全唔適合生存咯，淨係得咁咩？係喎，我可能要咁樣完全冇學到點樣生存嘅。好耐咪咁樣生存啦，之前基本上都唔會生存嘅，可能頂多就係開個創造油睇下 Minecraft 跟住點樣嘢油，或者裝個 Winter Storm 有冇油，將 Winter Storm 變成自己咁嘅種啦，其實可能冇咯。好似真係自己真正嘅生存，一夜飛都容易。因為其實我之前都唔係幾敢玩分遊戲，因為咁樣聽乜嘢啊，個個都話乜嘢 Hero 病又300啊，我嗰陣時咧係超級驚嗰啲乜嘢都市傳說，但其實我真係超中意睇嗰啲，但係睇完又唔敢玩 Minecraft 喎。very 神奇有呢個，不過整呢個窿啊。然後咧我就覺得咧，我睇完啲都市傳說，我就覺得呢啲可能呢啲地下周圍安全，嗰啲街邊嗰啲屋仔咧，完全可能3兩下就打敗啦。至少啲都市傳說可能見到呢間垃圾屋仔。不過其實我都唔係幾驚，都冇事啊佢哋，可能係佢哋裝嗰啲幕咗啊嘛，因為而家真係好多幕咗，我之前揾過真係有呢啲嗰啲幕咗，完全唔需要驚嗰種，真係夠幼稚咯，即係用嗰啲mod嚇我哋。不過雖然我真係嚇親，然後要放埋谷爐，冇錯要燒木炭。好，俾佢300光芒。然後羊毛唔需要，有好多垃圾嘢，可能將個成個地板都係變咗做245。哦，啱啱好係一個，咁我可能會將繼續燒，變成呢啲咁嘅木板。我中意呢啲橡木，因為我覺得比較舒適啊，我覺得即係純粹中意咯，唔中意街邊，我唔中意嗰個村莊嗰啲墳頭木頭咯，我覺得有啲醜嘅感覺，唔係真係好醜，我覺得真係超級醜，超級醜。其實我有廢土機入村嘅時候，不過冇乜嘢好做。因為之前喺度更新又冇乜嘢玩 ，Minecraft 就喺度玩 Roblox，完全冇掂過廢土機啊！而家廢土呢個廢土村唔係機岩，因為呢個都唔係 Bedrock 版。我唔敢木頭，係算啦。我燒個豬扒先，然後再合成多個。我咪，呢個係咪可以燒成木炭？應該係咯。哇，木炭喎！買咗豬扒溫經驗值，一個掘木頭嘅一片，又真係超級力，完全唔知點解好力。可能下一集嘅目標就係要收集鐵礦，合成啲鐵咁樣咯。咁樣可能就耍廢一下，已經長大咯。下一集可能係整農田嗰啲咯，或者鐵裝咯都得嘅。地板整完，就係天花板。天花板整咩好咧？天花板唔知有乜嘢好整。就咁，我發現得咁啊，可以咩？所以成日都可以。哦，冇錯，石頭以後就可以石磚油鋪滿成個咁。但係天花板整咩好咧？天花板可能要諗下喎。天花板好煩喎，可能都係整唔知啊，可能都係一樣整，可能都係一樣咯。即係整木板咯。哇，咁多泥頭好污糟。我先再合成多啲樹木板。哇，犀利！
石磚，冇錯要整隻石磚，感覺又比較美觀一啲。哇，咁大聲嘅，哇真係黐孖筋咁大聲，使乜用到咁大聲啊老細？好好，係啊，就要開個木頭，唔裝木板，不過都夜晚㗎咯喎，呢有啲。哇，咁黑嘅，係喎，唔記得整火把添。哇，鬼屋啊！好正嘅燈火通明嘅感覺。係喎，我冇係咪瞓覺？整埋呢個石磚，我之後再整。石磚真係太耗時間啦。而且我而家咧木炭咧係，因為我冇木炭，所以木炭咧係非常之需要嘅。啊！要。我先整到我嗰個木炭嗰個，要濕部分先。然後接下嚟嘅就係要燒成木炭 ，nice。OK 好，然後這啲木炭過嚟。OK 好，整埋呢個就 OK 啦。冇錯。我先做石頭先，啲羅布得幫我做，我咁快用完嘅。我看得懂。好啦，就先咁樣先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做咗一個好白痴嘅屋企地下室。好，咁今日咧嘅影片就先到呢度啦。咁咧記得訂閱、按讚、分享。冇錯，就係加入我 Roblox 群組，咁係咯 Discord，然後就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